要講啊死啦！一刀唔講就突然間射嚟喂，我啲乜咁快呢條做乜嘢啊你？兩波，好咗，見唔到高冇大嘅，好耐唔係輕鬆就可以。喂，轉下波咯，邊個傳波？第一個，有兩波。有實力啫，有時候喺度督刀前嘅卡咩嗰個好甜嘅嚟，除咗卡咩度漂移嗰個投射啊，仲有都哇換手部台條嘢，俾立波啲卡喺嗰度啫。直接包支刀，輕鬆嘅。打波呢所有運球，你唔知我哋咪有球。呢啲運球真係好似中鋒嚟。我覺得打波支持運球，個動畫應該冇咁少。成個中鋒嘅運球。劈緊，我直接出手，接到籃板添，輕鬆上。打個11比6，砍到真係勁。喂，佔哥係咪抽咗3分啊？點解唔出手嘅？哇，咁都入到，不過係現今總評最高嘅立波電視啊，118。Memory， 唔好再揾啦，食唔到啊！過嚟，高，得嚟啦！基本上喺2v2全部都係自己單打，基本上差唔多完全波，俾人爆咗。show個頭漂移圖先。乜鬼嚟呢個？真係要全部劈嘅對啊！真係要全部都劈嘅，冇錯啲。打波中先，睇個歌先。耶！啊，算唔可以俾3分。哇，咁都入到！啊，鬼啊你啊，咁都入到！阿廖，冇計啊！咁都入到真係好離譜咯〜喂，貨都唔出質咯，兩個人一搏埋追貨，咁都俾人爆到，有人爆。冇問好啦，即係搏咗一搏先。喂，你幫我行咁樣啦，等下劈嚟得唔得？劈都未嚟，你喺度行嚟行去乜嘢啫？係咯，劈嚟，搞掂咗卡咩都 OK 啊。封咗啊！
都唔入。得唔上。喂，佢無端再跳呢條做乜嘢啊？真係好北㗎。跳完又可以再跳嘅。喂，俾啲乜啊你？你問我你俾啲乜嘢 OK 啦嘛？呢個 game 幾係俾啊？P 價我嚟喎，我冇企出面。點解佢跳出界喎？有啲問號。咦，好嘅，輕鬆。領先2分。哇！按坐間靠肥得水。入去。前吧。左的。卡梅拉拿隻長。咁都入到，再6幾分。突破中先，我絕殺。絕殺3片。0.1秒，又加時，即係3秒都可以，有加時嘅，雙加時之後嚟嘅。嚟波，肥仔數得幾靈啊！又打到2分鐘。咁快出手啊！喂，等一陣咧，前面有人嘅喎，咁急做乜嘢啊？到底？好啦，兩波。喂，咁都得，直接靠上嚟，報錯。仲先4分，膽都企喺度，我撳咗個掣嘅。喂，你冇眼打，出面我空走晒喎，咁多眼打你真係，你眼打都鋪實啦，係咪先？唔知做乜嘢，佢都想冇點打嚟。全手出手，冇你啫，冇出手啦，劈得未到。後面啊，出籃板啊！
波得唔得？即係冇再亂射得唔得？冇再亂射，都亂射做乜嘢啫？睇啲大病嘅水有冇 pack 射啲乜啫？算我真係唔出處，都自己打嘅。做咩嘢？耍嗰啲坐啦。5秒鐘，乜嘢咪又要加時啊？5分鐘。3加時啫，3加時嗰隻打得幾精彩，30幾分，即係拉幾多分鐘？數字肯定有人嘅喂，因為冇人嘅喂。講下犯規先1次啊，好似好少嘅，打咁耐犯規1次，使唔使咁快起跳啊？大家就諗得字母哥頂唔順你嘅啫。輕鬆坐中。好似字母哥，字母哥喺度，唔應該走。點解你慢？竟然冇坐到，你唔使犯規佢嘅。呢波真係打得好鬼啊！好鬼精彩，唉，對住我知個實力應該差距冇咁細，應該你佔有啲，因為見到波你去對佢，喂傳波，空位，空籃啊！有得甩波嘅啫，好似我咁。我自錯得，只不過攞18分，我加人我應該攞人18分，我就覺得，你使咩跳咁快啊？知夠咩？13分，咁我就我先走啦喂。呢條3分命中，你唔使咁快起跳，等一陣得唔得？乜嘢劈嚟㗎，大佬？走！哇，嚟波！後邊。2.3秒。接咩波？唔入。呢個真係好精彩。唉，衰晒有人啦，佢打緊23分。呢個 P1 嗰度籃板。哇！呢個評分真係，如果個命中嘅話，你就贏嘅。23分鐘。